到底係咪擁有咁多鬆弛號就代表有福呢？福呢個字通常會喺新年嘅賀詞或者揮春上面見到。一般人對福嘅認知大概都離唔開講緊健康、遠離災害、追求財富、名利、地位、事業、學業等等。但係耶穌嘅教導卻係扭轉咗我哋對福嘅睇法。有福呢個字喺新約裏面出現咗50次咁多啊，說明咗人之所以有福，係因為佢哋已經擁有咗天國，認識並且享受到從神而嚟嘅快樂同埋自由。從上帝而嚟嘅福氣唔代表我哋能夠即時擁有好多嘅快樂。有福一個好大嘅原因係上帝已經睇重咗我哋。其實認識同埋相信神，喺上帝裏面得着一切生命最大嘅好處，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福氣。弟兄姊妹啊，相信你同埋我都已經得着呢份最大嘅福氣，願意我哋都將呢份福氣傳揚開去，令到更多嘅人能夠遇上耶穌，一同得福。